大寶斜槓觀察家，你好，好耐都冇喺呢一個系列裏邊呢，就係繼續同大家分享啦。喺大寶嘅斜槓生活裏邊呢，一共有3個唔同嘅系列啦。咁第一個呢，就係大寶斜槓觀察家，咁就係同大家講下可能係所見所聞啊，然後有一啲感想咁樣有感而發嘅一個系列啦。咁另外呢，就係斜槓對話，咁揾嚟好多嘉賓啊，唔同嘅人啊一齊嚟傾偈，咁啊可以喺傾偈當中或者係人生嘅經歷當中呢，可以了解更多嘅人事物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大寶嘅呢個碎碎念，咁啊碎碎念最主要咧就係一啲文字嘅書法啦，同埋一啲故事嘅書法嘅。咁斜槓觀察家真係有一段時間咧真係冇 update 冇更新啦。咁揀嚟咧就係12月嘅10號今日，亦都係有種人 podcast apps 2週年嘅呢一日咧，就嚟講下呢個斜槓觀察。係啦，12月10號咧其實就係有種人 podcast apps 2週年啦。咁喺呢度咧要同有種人講聲週年快樂啦，咁樣係啊。咁唔經唔覺咧，原來有種人 apps 已經係2年啦。咁2年前嘅12月10號，我仲記得仲喺一啲MCO 嘅半開放期間嘅。咁嗰陣時咧正式上架就係 Apple App Store、Google Play Store 同埋華為 App Gallery。嗰種上架嘅嗰種興奮咧，其實有少少似將自己嘅 BB 生落嚟嗰一刻咁樣嘅感覺嘅。嗰陣時冇辦法做一啲實體嘅宣佈啦，咁所以咧就邀請咗啲媒體，就係 online 做咗一個Zoom meeting 嘅。咁嗰陣時咧就係推介我哋嘅有種人 app 上架。我仲記得有幾個唔同嘅媒體啦，又喺我哋嘅呢一個 Zoom meeting 裏邊。咁好多謝晒嗰陣時佢哋願意報導咯，同埋2年裏邊咧，我哋又即係 work from home 啦，得一個員工，然後而家有咗自己嘅工作室，之後而家大概係有5-6個員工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講緊可能係1年半，即係呢5個月發生嘅事啦。一年幾其實都係喺一個 work from home 好被動同埋即係好慢嘅、好佛系嘅進展當中嘅。咁有好多嘅唔同嘅媒體有揾過我嚟做一啲報導。咁又講關於點解要做 apps 啊，然後點解離開廣播界啊，咁點解而家創業啦，然後有斜槓好多唔同嘅工作啦，包括賣咖啡啊，包括做呢一個podcast 啊咁等等嘅。偶爾你哋可能都會見到我喺一啲即係節目上邊主持啦，咁等等，其實都有做一啲咁嘅嘢。咁喺又係12月10號，又係呢個週年紀念，亦都嚟到12月份，好似稍為需要嚟一個總結咁嘅感覺，同埋我啱啱完成咗我大概係14日嘅一個旅行，所以今日嘅心情咧係有啲總結得嚟，又好似有啲即係未完成，即係2023年嘅一啲嘢咁樣嘅一個好矛盾嘅感覺。咁如果你話要用一個字嚟總結我嘅2023年嘅話，可能係在路上啩。用呢3個字，即係我冇辦法用1個字。如果係1個字嘅話，可能係行緊嘅行同埋行動嘅行同一個字，即係行。佢可能有唔同嘅意思，因為我所有嘅嘢都好似在路上，仲喺路上，未去到一個階段，又或者係未去到一個特定嘅目的地，佢仲喺路上，仲看緊風景，風花雪緊，又或者係觀望緊，觀察緊咁嘅一個階段㗎，係啊。咁另外一個行咧，就係好想以行動，實際上嘅行動嚟表達呢個階段，而唔需要講太多，做咗先啦，不如做咯，係啦。咁呢個行亦都係我2023年應該代表住我2023年嘅呢個狀態啩，係啊。咁當然如果係華語嘅話，行。當然係最好啦，即係話掂啦，即係話而家做緊嘅嘢係得啦、掂啦、叻靚醒啦、型英帥啦咁樣啊，係啊。生活上其實有好多觀念上嘅唔同，係咁。我最中意同一啲朋友傾偈，有一啲朋友咧佢特別有智慧嘅，每一次傾偈咧馬上唔需要風花雪就到肉噶啦。好似今日同萍姐食飯啦，因為萍姐同樣都係生日，Happy birthday 同萍姐。咁有遇到阿姨
一輝啦、康明啦同埋 Anson 啦咁等等嘅。咁我哋幾個都經常即係會聚埋一齊傾偈。佢哋未必會聽我 podcast， 因為佢哋私底下聽我講太多啦，即係都唔需要聽我 podcast 咁樣嘅。係啊，咁如果佢哋咁啱有 click 到呢一集聽到嘅話，要講下，陳依輝係我喺呢個廣播界裏邊呢，係遇見一個特別有智慧嘅後輩，因為佢同我年紀相差頗大嘅，即係我哋差唔多一個 round， 佢屬兔我屬龍，大概大家可以猜到啦，係咪先？我大佢11年，我同佢一齊拍檔做班嘅時候，我就發現，呢個女仔，佢嘅諗法係好成熟，同埋好務實嘅。好實際面嘅，分析能力非常之強，睇嘢即係佢會有唔同嘅角度去睇件事咁樣。嗰陣時就已經知道，哇！呢個女仔真係應該唔會係即係池中之魚啦，佢應該會有好多嘅發展嘅。咁後來真係做咗5年幾，佢就離開廣播界，去咗新加坡工作啦。佢嘅工作咧都非常之有趣嘅，咁我哋一直都 keep 住有聯絡嘅。淨係你會發現一個細我11歲嘅人，佢竟然可以同我傾偈，係可以傾到人生裏邊嘅一啲醒覺啊，又或者係一啲自省嘅嗰個部分嘅。就好似今日我哋傾偈，咁我哋有傾到話到人生其實追求啲乜嘢呢？咁樣。咁我曾經有人問過我嘅。你嘅人生係追求啲乜嘢？咁當後生嘅時候呢，我可能會喺度諗緊就係追求快樂啦。即係好多人都講，哎呀，做人一定要快樂噶嘛，一定要 happy 嘅，係啦。做工做到咁辛苦，為咗啲咩？為咗 happy 咯。咁但係你做工做到咁辛苦，你嘅 happy 從何來呢？咁我喺前2年，尤其是 MCO 期間，就喺度思考緊呢個問題。其實我嘅人生係咪真係追求快樂呢？快樂嗰個感覺啊，係可以維持幾耐呢？咁後來就同一啲即係醫生啊之類嘅一啲專家傾偈之後呢，就發現快樂只不過係一個一剎那嘅感覺嚟嘅啫，佢唔可以停留喺我哋嘅身體，又或者係思想上太長久嘅，因為快樂真係一剎那嘅啫。就好似你儲錢然後去買一個名牌包包，哇！你喺個過程當中好辛苦，但係你買嗰一剎那，同埋俾人服務嗰一剎那，好開心。買完之後呢，佢咪一樣裝嘢，咪一樣翻工，即係一樣咯。咁其實個快樂真係一轉眼一剎那，即係你嘅腦裏邊嘅一個安多酚啊，又或者係呢個環境嘅芬多精，刺激到你嘅大腦，然後讓你感覺到快樂嘅啫。咁呢個係咪人生終極嘅追求？因為佢唔可以 stay long 噶，佢唔可以好長久咁停留喺你嘅人生當中。咁所以佢到最後都係可能變成一個回憶。當然你回憶嘅時候你可能會快樂，但係佢已經隔咗一層啊嘛。佢已經慢慢嗰個 mood 或者嗰個感覺已經係漸退噶啦咁樣。咁所以後來我又喺度諗緊，應該唔係快樂嚟嘅。人生追求啲乜嘢？咁有一次有位朋友佢就話到，如果呢個世界上淨係一樣嘢可以讓你保留嘅話，你希望即係除咗條命之外，佢話除咗條命之外同埋時間之外，你可以保留一樣嘢，你希望保留啲乜嘢？我後來原來我自己喺散除法之後呢，我嘅答案係自由啊！而家係咪應該上一首仍然自由自我？冇錯啦，因為當你有自由嘅時候，其實你可以有快樂。當你有自由去選擇嘅時候，你可以選擇你開心嘅嘢，你可以選擇你快樂嘅嘢，你可以選擇你自在嘅嘢。咁樣，咁今日同陳依輝傾偈嘅時候咧，就傾到自由呢件事。咁我哋更深一層咁樣去講緊呢，就係心靈上嘅一啲自由。咁其實再更高層次係我而家目前為止好想追求，但係我做唔到嘅呢個狀態，就係自在，活得好自在。活得好自在嘅人呢，佢基本上冇咩關愛。我哋講沒有什麼關愛。即係佢冇乜嘢擔憂嘅嘢啦。係我可能係呢段時間放下咗好多執着，但係關愛我係依然有，因為畢竟有小朋友啦，有牽掛啊嘛。係啊，咁佢哋仲未足夠長大到我可以即係完全放手嘅階段，咁自己年紀又漸漸大啦。係啊，真係好希望即係佢哋我可以健康啦，係啦，可以一直即係睇到佢哋所謂我可以真正放手嘅嗰一刻咁樣。
所以有關愛嘅呢個情況之下呢，就係冇辦法真正有自在嘅呢件事。咁所以我而家可能係有自由嘅，可能係有一啲時間上嘅自由啦，選擇上嘅自由啦，可能係一啲經濟上嘅自由啦，咁等等。而家係呢個階段咯。咁所以如果要做到更高層次嘅話，可能仲需要修煉一段時間。咁後來我哋又講到修煉呢一件事。後來我發覺我自己原來係一個幾務實嘅人，即係我唔似內心裏邊好似好感性，又或者係有好多嘅夢想嘅。咁但係實際上我所有嘅行為同埋行動上呢，其實都幾務實嘅，原來幾理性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呢，我就發現原來我嘅修行係需要喺行動上邊咯，即係一個入世嘅修行。真係好 on earth 嘅，即係我哋講緊好道地啦，又或者係好地面化啦，就唔係嗰啲超然超脫，然後用一啲冥想，然後靈性嘅所謂嘅嗰種修行。我應該係，如果有分天與地嘅話，我應該係屬於地。地下嘅修行咁樣，係啊，咁但係佢都算係一個修行，因為我在乎嘅係實際人同人之間、人同事物之間、事物同事物之間嘅嗰種好實在嘅關係。呢段時間呢個階段，起碼係咁樣。咁我唔知道有唔有一日，即係可以讓我哇！好灑脫咁樣，好超然咁樣，好超脫咁樣去收所謂思想上或者係靈性上嘅嘢啦。咁如果有咁嘅一日嘅話呢，哇！我覺得我應該係離嗰個自在應該近好多咁樣。係啊，咁所以講到呢度嘅時候，如果要總結我2023年嘅話，我真係用呢個行動嘅行呢一個字，同埋行路嘅行呢個字嚟總結我今年啦。咁如果你問我2024年會係點，我同樣都係行同埋行呢樣嘢咯，在路上咯，依然係在路上。我希望明年會有一個階段性嘅達到，又或者係階段性嘅突破。係需要團隊嘅呢個力量同埋幫助。咁講到團隊嘅話，而家有種人嘅呢個團隊呢，自己基本上係好幸運同埋好感恩嘅一件事嚟嘅，因為收穫咗一班同事啦。咁佢哋雖然唔係喺業界裏邊嘅專長，即係佢哋都唔係媒體人，但係喺真係工作上，大家都好盡力將自己嘅最好嘅最專業嘅一面咧呈現出嚟，同埋係互相學習嘅一個團隊。有啲人係互補嘅，即係我哋有一好叻 social 嘅朋友，好叻做 presentation 嘅朋友，咁亦都有可能係顏值擔當，係啦，公司其實都型英帥，即係叻靚醒啊嗰啲，係啊。咁同埋好有嗰種嘗試嘅呢個慾望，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咁我喺後半年咧係非常之感恩呢一件事嘅，好多謝晒有種人嘅所有同仁上上下下咁樣。咁同埋對於真係相信我哋嘅呢啲客戶朋友，亦都要非常多謝。我知道一開始可能大家都係俾面排隊。即係會覺得因為大寶叫到唔好意思拒絕咁樣 OK 嚟支持一下咁，我都知道係咁樣，但係我希望以我哋嘅內容同埋我哋嘅實力去真係贏大家嘅歡心咯。我希望接落嚟未來嘅一年2024，我哋會交出更多嘅呢個好嘅成績單啦，或者更加精彩嘅內容啦，可以幫到商家們去做品牌，又或者可以幫助到商家們去做一啲內容，係呢個亦都係有種人嘅使命嚟嘅。咁當然有好多人聽到呢度嘅時候覺得好奇怪，有種人咪做 podcast 啫嘛。咁基本上咧，有種人有3大嘅元素，第一就係 content 做內容啦，第二就係 creative 度做創意啦。第三就係做 production 做製作嘅。咁所以2024年將會有我哋嘅自己嘅內容啦，自己嘅創作啦，同埋自己嘅製作各方面嘅一啲作品咧，會呈現俾所有嘅朋友。咁希望到時候，希望所有朋友無論喺 social media 上邊，又或者喺我哋有種人嘅 apps 裏邊咧，係大大力力咁樣幫我哋宣傳同埋支持嘅。因為你哋只要 share 一個 share，
基本上就係俾我哋成個團隊咧好大好大鼓勵嚟嘅，即係一個我哋就已經係非常之感恩噶啦。我哋已經去到咁樣嘅地步啊！你諗下，只要一個我哋其實真係會跪住喊拜大家，多謝晒咁樣噶啦。係啊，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嚟講，要真正做內容，又或者係真正要出到嘢嚟嘅話呢，你講容易唔係太容易啦，你講難嘅話，其實亦都唔係太難。只不過真係要中到嗰個位嘅話呢，並唔係咁簡單嘅一件事咯。做咗呢行咁耐呢，其實天時地利人和呢一件事，我哋係非常非常清楚嘅。timing 係永遠最重要嘅。一個好嘅作品，你喺唔啱嘅 timing 出現嘅話，佢可能真係冇人注意到。咁但係一個作品，佢啱啱好夾啱天時地利人和嘅話呢，佢一出嚟嘅時候呢，事半功倍咯。佢可能就係一飛沖天，一鳴驚人噶啦。係啊。咁所以我哋都希望我哋接落嚟嘅作品可以有呢一個咁樣嘅效果出現，我哋會繼續努力咯。當然啦，喺有種人嘅呢個2週年嘅呢一刻，除咗係呢個有種嘅事業之外咧，咁其實我自己有做緊其他嘅一啲工作啦。咁可能係大家已經知道嘅，即係做緊咖啡呢樣嘢。咁咖啡呢件事咧，其實係同生活有關嘅。我自己本身好喜歡飲咖啡，其實曾經一度呢，我係因為胃嘅關係，所以我要戒咖啡，大概係4到5年左右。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呢，好早接觸咖啡。我講緊可能係我幼稚班，幼稚園嘅時候，爺爺帶我去食早餐。我係會食生熟蛋，擠喺個碟嗰度，食完之後呢，爺爺會將個咖啡倒落個碟裏邊，侵住啲蛋汁咁樣一齊飲嘅。我仲好記得嗰種味道，係啦。咁嗰陣時就愛上咗呢個所謂嘅咖啡。而喺細個嘅時候咧，嫲嫲都會係每一日咧嗰啲海南國 B 會沖住一壺喺嗰度，由朝飲到晚噶，真係太犀利啦。咁以前我哋屋企唔會知道話到小朋友唔應該飲咖啡啊，即係冇而家咁即係執着噶嘛。係啊，咁所以我好細就飲咖啡嘅，好細個。咁直至到去大學嘅時候，基本上我一日係可以飲4到5杯。係嗰陣時當然冇錢啦，嗰陣時講緊嘅都係即溶咖啡啦，係啊，3合1嗰種啦。咁飲4到5杯，咁有一次咧就胃有事啦，照胃鏡啦。咁後來嘅醫生就同我講，如果你唔想你個胃有嗰個損傷嘅話咧，刮花咗，佢唔識修補翻嘅。佢話刮花咗冇得辦法修補翻嘅時候，咁就嚴重噶啦。佢就同我講，即係嗰啲辛辣啊，然後刺激性嘅嘢就要戒啦。咁其中就係要戒咖啡。我記得我戒咖啡嗰陣時咧，即係好似嗰啲人吸毒一樣嘅，即係眼水鼻涕會出現。每朝早如果冇飲嘅話，眼水鼻涕然後會手震。唔係飲咖啡會手震，係冇飲咖啡會手震。咩事呢？嗰陣時好辛苦，聞到咖啡香嘅時候要忍啦。然後咖啡相關嘅嘢都冇辦法，即係咖啡蛋糕啦，又或者咖啡雪糕之類啲咁嘅製成品都要避開。嗰陣時開始飲牛奶，係啊，就覺得自己哇，由一個好似夜貓子咁樣，要變成乖乖女嗰啲感覺咧。然後戒咗差唔多有3到4年。後來就嘗試翻飲咖啡嘅時候呢，我竟然係有心悸，會手震飆汗。咁咖啡因嘅呢個刺激，因為太耐身體冇接觸呢件事啦，咁樣。咁後來我學咖啡之後，先發現原來越劣質嘅咖啡裏邊呢，係會即係導致到身體有咁樣嘅反應嘅。咁所以如果你飲高品質嘅咖啡嘅話呢，咖啡因係比較低啲嘅。咁所以有好多朋友身邊嘅朋友都係有咁嘅情況，我就送咗我哋嘅品牌嘅咖啡俾佢哋飲之後呢，佢哋大部分人都同我講：喂，飲你嘅咖啡冇事喎，咁樣係因為品質高嘅咖啡嘅咖啡因冇咁高啦。第一就係品質好啲啊嘛，咁佢冇侵襲其他嘢，咁對身體其實基本上呢都冇咁大嘅呢個刺激性咁樣。係啊，後來我先知。所以後來其實都幾慶幸，因為可以飲翻咖啡，人生又有翻一啲生活上嘅小情趣，又或者係所謂嘅儀式感咁樣咯。
係啊，咁當然而家會限制自己咧，一日飲一杯啦。咁所以喺有一杯嘅 quota 裏邊咧，就要揀自己最中意嘅口味同埋最中意飲嘅嗰個類型啦。所以其實人生就係咁噶啦，24小時一個人嘅一生有幾多歲，其實好似整定咁，但係就在乎翻你究竟喺呢一個限定嘅時間裏邊咧，你遇到乜嘢人啦，你做咗啲乜嘢事。同埋你建設咗啲乜嘢？咁可能喺呢個階段嘅自己係好想問翻自己話，仲可以做啲乜嘢？已經唔係當時候細個嘅時候嗰種係咪有啲夢想啊？係咪有啲嘢未完成啊？可能唔係嗰種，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就而家應該接落嚟想做嘅嘢就係貢獻型咯，可以靠自己嘅能力，又或者係自己能力範圍可以做到啲乜嘢，同埋可以貢獻到啲乜嘢咁樣。咁喺家庭裏邊呢，咁當然就係2個小朋友係自己嘅重點啦。我唔係一個好叻嘅媽媽，我亦都唔係一個又去深入研究點樣去教養小朋友嘅媽媽啩，應該係咁講。我都會同小朋友嘈交，有矛盾，同埋有激烈嘅討論。係，咁我而家即係小朋友逐漸都大，佢哋嘅溝通能力即係都比我犀利嘅。咁所以我嘗試緊嘅做緊嘅嘢就係聽佢哋講咯。係啊，聽佢哋嘅諗法，聽佢哋講，嘗試以佢嘅角度嚟睇翻件事。咁因為嗰個仔一個女。畢竟佢哋2個唔同嘅個性，同埋男仔同埋女仔基本上係有好大嘅分別喺教養上。咁呢個都係自己嘅一個挑戰嚟㗎。有時有得沉住氣嘅，其實沉住氣都會真係哇嘈交啊，又或者係真係有一啲情緒上啊嘅發泄啊咁樣嘅。咁但係都。事後都會覺得，點解呢？我要點解咁激心呢？點解咁激氣呢？咁樣我曾經都有咁嘅階段啦，同阿媽嘈交咁樣。係啊，咁你咁樣諗翻嘅話，又好似平衡翻咯。係啊，咁之後呢，友情方面呢，就係 keep 住同嗰幾個即係自己好傾得嚟嘅 friend 啦。雖然冇成日見面，咁但係一見面就可以即係一成日。同佢哋一齊傾偈，傾到聲都冇啊！可能有時候係啊，咁我就覺得足以啦喎。係啊，接落嚟嗰個階段呢，就係食自己中意食嘅嘢，睇自己中意睇嘅嘢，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做自己中意同埋想做嘅嘢。係中意佢唔一定係容易，又或者係輕鬆㗎嚇。你中意做嘅嘢裏邊呢，其實包括辛苦，包括忍耐。包括所謂嘅犧牲啦，又或者係所謂嘅去平衡翻，咁佢其實係2件事嚟㗎。咁而家係好清楚，而家係好清楚呢啲階段嘅。咁所以你中意嘅咩嘢未必係令你開心嘅。以前你會好模糊，你會好覺得我中意嘅一定係好㗎啦，一定係開心嘅嘢啦。咁但係你中意嘅嘢裏邊可能包含住一啲你需要做犧牲、需要做忍讓、需要做一啲調整嘅嘢裏邊。係啊，都包括呢啲嘢嘅。咁所以中意唔代表永遠都係一件好嘅嘢，就好似你中意一個人咁樣，咁個人唔一定係完全啱晒嚟嘅，佢硬係都可能有一啲嘢呢係唔係你想象中咁樣嘅，又或者係同你唔夾嘅。係啊，咁但係因為你中意啊嘛，咁所以你就要喺中意裏邊呢去做一啲調整咯。咁而家已經係好明白呢啲嘢噶啦。係啊，咁所以唔會覺得有啲乜嘢辛苦咯，因為辛苦係預咗噶嘛。同埋接落嚟嘅話，希望2024年係可以簡單生活嘅，係乜嘢身邊嘅嘢都可能盡量簡化同埋簡單啲。咁你可以減少好多選擇嘅時間，選擇嘅一啲矛盾，又或者係選擇嘅一啲壓力啊咁等等嘅。係啊，咁就可以自由啲咯。係啊，心靈上追求自在，咁但係行為同埋生活上追求自由。咁呢個應該就係我2023
到2023嘅總結同埋2024嘅展望啩。好啦，咁啊今日嘅呢個斜槓觀察家就係觀察翻自己啦。你同樣都亦都可以用我嘅呢個方法去觀察翻自己。咁如果你要總結你自己嘅話，你可能用1個字、2個字、3個字你總結一下，然後慢慢即係倒序咁樣去睇翻你過去嘅一啲決定，又或者係你做嘅一啲過程。之後你就可以審視翻究竟自己2023年係點樣，咁2024年你就自不然知道你應該做啲乜嘢，朝住咩方向啦。同埋請允許自己有迷失同埋迷糊嘅階段，係 normal 嘅一件事嚟嘅，係唔一定每個人都要日日清醒啊，唔需要日日清醒，亦都唔需要日日咁叻嘅。其實有可以有蠢嘅時候，係可以有慢嘅時候，係啊，人就係咁樣噶嘛。所以俾機會自己蠢啲，俾機會自己懶啲，又或者係唔需要咁積極啲，其實 OK 嘅，呢啲事情都 OK 嘅，因為你總有一日係會讓自己好起上嚟嘅。我總相信人係向善好似植物係向陽向太陽一樣。佢一定有一個定律喺嗰度嘅，你唔會俾自己差到一個地步嘅。人就係有一個天性，就係一個本能，一定會反彈，就係咁樣。係啊，等時機咯，係嘛？好啦，咁今日嘅斜槓觀察家觀察自己，同埋即係亦都希望所有嘅朋友可以喺接落嚟嘅2024年揾到自己想做嘅嘢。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希望斜槓觀察家嘅下一集唔會等太耐啊！